整少少嘢先。黐線，邊個話直播打飛機啊？邊個今日得啊？邊個咁衰話直播打飛機？唔應該啊！唔可以 send 呢啲嘢，一定唔可以 send 呢啲嘢㗎，唔該。18今日去舉報你啊！啱啱睇咗聊天啊，你講嗰啲咩18咁嘅嘢唔得啊！睇下先，暫時都冇乜嘢喎。定係轉一轉個圖咧？轉呢個圖得唔得咧？呢個圖應該有人鍾意啩？有啲人鍾意動漫。係啊，咁樣我遮住咗。係咯，好熱啊部手機。好啦，大家去個廁所先啊！去個廁所嘥3米嘢。我個廁所好近啊，所以有可能會聽到我講嘢，或者去廁所先，所以嘥3米。嘥個時陣，而家唔係我攞緊，係我朋友攞緊嘅。咁我交咗我電話畀我朋友，即係 cameraman 啦嚇，交畀一個 cameraman。咁我就嘥時陣同個咪先，整一整電腦嘅嘢。OK，等一陣啊。應該差唔多得㗎啦。有可能我直播會玩大響嘅嘢嘅，唔知你哋鍾唔鍾意啦？11點幾？而家1點幾嘅話，等我阿媽阿爸瞓咗嘅時候，唔係話聽日仲要返學喎，咁我係凌晨3點先瞓啦，咁應該都差唔多直播到，就唔知直播到幾耐啦。好啊，咁呢，你想我繼續拍落去定係咩？即係開鏡頭打機，因為我有好多 game。OK，等一等啊。